Hello YouTube，歡迎大家翻到嚟16AI 嘅頻道啦。琴日咧 Google 咧就整咗個發佈會啦，有關 Google I/O 就有一系列嘅 update 啦，有啲新嘅 model 啦，Gemini 啦，Search 啦，或者係一個叫做 Spark 嘅 agent 啦。咁呢系列 update 咧，我哋喺呢條短片10零分鐘去 cover 佢哋重點啦。咁而家大家畫面見到咧，就係第一個 update 啦，叫做Omni 啦。咁 Omni 咧其實就係一個即係如果大家用開叫做Veo 啊或者 Nano Banana 2嗰類嘅 model 咧，其實佢係一個我會叫做個大整合啦。同埋當然佢係會醒過啱啱提過嗰兩個 model 啦，佢會知道一個對呢個世界嘅重力啊或者其他 physics 嘅嘢咧比較敏感，好似見到呢條片咁樣啦。咁而呢個 model 咧，佢會亦都可以係好似其他 model 咁啦，accept 到一啲image to video 啊，image to text to image 啊，或者係 text to video 啊之類咁樣都可以 support 到。咁相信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Veo 啊同埋 Nano Banana 2咧嘅強化版啦。咁同埋佢即係會比較聰明啦。而家可以大家睇一睇呢條片先啦。The alpha helix, and flat sections called beta sheets, forming a perfect three-dimensional shape. But the initial generation 嗱，咁其實見到呢條片佢即係嗰啲 physics 都係比較做得之前細啲啦，同埋佢都未必係有之前咁多嗰啲即係 model 嘅漏洞位啦。咁但係 anyway，咁呢一個咧就會係關於 Omni 嘅更新啦。咁而去到後邊少少咧，我哋就會見到佢有一個叫做Synth ID 嘅新嘅 product 啦。而佢係可以去 watermark 咗好多嘅 image 啦。因為而家咧其實好多圖啊或者片咧其實係由 AI generate 出嚟啦。咁大家係唔知道係真定假啦。咁而家咧我哋可以掟幅圖入去問 Gemini 咧，其實咧就可以知道佢會有一個 digital watermark 喺人類咧喺眼睛係睇唔到嘅，但係部電腦咧就會知道嘅。咁就會知道呢一個verification 究竟佢係咪一個 AI generate 嘅 content。咁呢一個咧就係有關於AI 呢一個 Synth ID 嘅 update 啦。咁而第二個 update 係乜嘢咧？就係 Anti-Gravity 啦。佢 support 到嘅 integration 咧就多咗啦。佢哋聲稱話係2.0啦。available globally 就當然係唔包香港啦。咁但係都可以用 VPN 可以使用到嘅。咁而佢同之前有啲咩分別係勁咗咧？就係佢其實佢因為佢哋做 demo 嘅時候咧，係用咗12個鐘頭嘅時間啦，咁入邊就 call 咗93個 sub agent，然後就做咗好多 request 同埋燒咗一堆 token 咧，係價值係應該少過1000蚊美金。佢哋用Gemini 3.5 Flash 咧呢一個 model，然後咧佢成功砌到一個 operating system 出嚟。咁如果你唔知咩係 operating system 嘅話咧，咁其實就係大家用緊嘅 Windows 啊、MacOS 啊、Android 啊、iOS，咁嗰啲咧就叫做一個 operating system。咁同以前比咧，就即係講緊需要花3、5、7年先至可以做到嘅嘢咧，其實佢哋用Gemini 3.5 Flash 咧係可以做到。咁當然佢唔係講緊去到 Windows 嗰啲 level 去到咁即係 comprehensive 啦。咁但係其實佢可以喺咁嘅時間之內咧去做到一個我哋叫做 operational 嘅 OS 出嚟咧，其實都係非常之 impressive 嘅。同埋咧，佢亦都可以叫到 Anti-Gravity 咧去因應住呢一個 app 咧去寫。唔係呢個 app 啊，即係因應住呢一個 OS 嘅平台咧，去寫一啲 app 出嚟。咁佢當場示範咧，亦都係去整咗隻 game 出嚟啦。咁呢隻 game 應該叫 Doom，佢應該係攞住一個Windows 或者可能其他 platform，然後叫 Anti-Gravity 咧去轉佢為佢啱啱寫嗰個 OS 嘅 version 咧，咁亦都係 work 咗嘅。呢一個咧就係 Anti-Gravity 嘅 update 啦。咁而第三樣嘅 update 咧，就係有關於呢個叫 Gemini Spark 嘅物體啦。咁其實呢個 Spark 咧就類似係之前我出片講過嘅 OpenClaw 啦，不過係一個 Google 版啦。而且佢呢個 deployment 咧係都非常之容易，基本上咧佢係同 Gemini 咧嘅使用係差唔多。咁佢同普通 Gemini 一個 chat 有乜分別咧？就係佢都會有 access to 你一啲即係一啲叫做你嘅 files 啦，可以係你電腦上面嘅 files 啦，或者你 Google 生態上面嘅 files 啦，即係咩咧？Google Docs 啊、Google Sheets 啊、或者係一啲叫做 Google 嘅 presentation 啦，咁佢全部都可以 access 到。咁你可以傾到一紮諗法俾佢，一次俾成5、6、7個 task 佢咧都可以 handle 到咧，去幫你分翻出去。原來你俾咗呢度咁3、4、5、6、7個 task，我就分翻開唔同嘅 threads 咧，去做一啲處理。咁即係你當佢一個personal 啲嘅 Gemini 啦，可以睇到你嘅 file 啦。咁同埋咧佢嘅 context 會好啲。咁而喺中間呢度咧，佢就示範咗點樣可以即係俾一堆嘅指令佢啦。咁其實佢呢度講緊係呢個示範嘅時候咧，佢應該係俾咗成4、5個 task 呢一個 Spark 嘅 agent 啦。然後佢咧係可以去幫佢 generate 到一堆 task 出嚟嘅。睇下先。
飛少少啊呢度。佢哋見到呢度有6個 task 喺度 run 緊啦，咁佢話一陣就翻嚟睇下個結果。咁但係即係其實我會理解佢成為一個比較 personal 嘅 assistant 啦，同埋一個強化版嘅 Gemini 啦。呢個就係一個 Spark 嘅 update 咯。而咁另外咧 ，Google Search 都有一啲 update 啦，因為其實自從有 Gemini 之後咧，或者一啲叫 LLM 嘅 model 之後咧，你去走去 Google Search 咧，佢會彈一個叫做 AI Suggest 嘅 answer 俾你啦。咁但係呢一個咧，而家就係叫做更上一層樓，因為佢係一個升級啦，佢就會一次過同你 search 晒一啲文字啦、圖啦、影片啦相關嘅資訊咧都可以做到。咁而佢可以幫你去揾，即係譬如我想呢個佢嘅例子就係我買條裙，但係係 in 呢個 colour scheme，但係又要咁樣under 150蚊咧。其實佢一個叫做咁樣咁 interactive 或者係咁 natural language 嘅 search 咧，其實佢都可以去做到。咁同埋咧，佢後邊咧亦都有講到咧，佢嗰個presentation 上面咧，其實都有唔同嘅，即係就算你只係問咗佢好簡單嘅問題咧，其實佢而家咧係會做到一個好 interactive 嘅 presentation 咧，去俾你去解釋翻究竟呢一件事係發生咩事啦。咁睇到呢個呢一個例子入邊咧，佢應該係會 show 到係啦。佢下邊咧會見到佢咧問黑洞有關黑洞問題啦。咁但係其實咧個用戶咧係可以去調校佢呢一個答案，究竟當佢有唔同嘅參數嘅時候咧，咁個 widget 咧係點樣去處理，佢點樣去 present 呢個答案俾佢，令到個用戶咧去獲取呢個知識咧係更加容易嘅。咁而另外咧，佢亦都加入咗一個叫做Generative UI Search 嘅功能啦。咁就係佢，譬如你叫佢 plan 一啲嘢咧，佢後面都有叫你 plan 一個 weekend planner 啦，去幫手去即係幫佢嘅 family 去整一啲 weekend plan 咧。其實佢嘅 presentation 咧係將成個 UI 咧去畫咗出嚟咧，去建議一啲活動俾佢。咁啊，整一個 schedule 啦。咁 which is 咧呢個以前咧係一定冇可能做到啦。咁但係佢而家咧係基本上佢配合一啲 anti-gravity 喺 back end 咧，去即刻 prompt 到一個叫做都唔錯嘅 UI 仔咧，去俾你望啦。咁同埋係都幾 interactive，有埋 Google Maps 俾你去睇翻。咁就其實呢一個咧已經係一個即係非常之大嘅 leap forward 啦。咁而另一個有關 search 嘅 function 咧，就係一啲叫做commerce 嘅 agentic blocks 啊，就係佢咧其實有一個叫做 develop 咗佢叫新嘅 UCP 嘅 protocol 啦，即係 MCP 啲 friend 啦。咁但係咧佢呢個 protocol 咧就係睇住一啲commerce 嘅 products 啦。咁其實佢係同咗一啲好多電商去到即係作為一個協定啦。咁佢有好多 integration 啊，睇有咁多 integration 啦，大家可能都會平時喺呢度買嘢啦。咁如果當你去 search 一隻 product 嘅時候咧，其實佢就會俾到好多關於嗰隻 product 資訊俾你，即係例如喺邊一個網站買係最平啊，你用邊一張卡、邊張卡去買係會有優惠啊、有回贈啊。咁其實佢呢一啲咧，全部都可以去即係 track 到俾你。咁而家咧，其實嗰個資訊咧係比即係普通你譬如話 price.com 嗰啲咧係更加透明咗。同埋咧，佢哋咧係有一個叫做University Card 嘅 function 啦，可以 check 到係咪喺30日之內究竟係咪最低價啦，同埋呢個究竟邊一間鋪頭係有叫做 in stock 啦，或者冇貨啦。咁然後咧，佢後邊有一個再複雜少少嘅咧，其實係叫做 Shopping with Superpowers 啊。咁咧，先你買一塊底板，咁同時你亦都買一個CPU 啦，你起緊一部電腦嘅話咧，咁而塊底板同埋個 CPU 係唔夾嘅話咧，佢係會識提你。咁就係 Ryzen 7 CPU 係需要一個 AM5 嘅 socket 啦。咁呢啲如果你以前就咁 search，你冇一個相關嘅電腦知識咧，你就咁走去買咧，你可能會買咗一個唔 compatible 嘅組合啦。咁你就砌唔到電腦。咁但係而家咧 AI 咧係好 take care 你咧，係呢啲嘢咧都會提埋你。咁同埋咧就話俾你聽，喂，用邊一張卡其實係買你要買緊嘅嘢咧係會有回贈啊，有着數啊。咁呢啲全部咧佢同你一次過咧就做晒 research，咁係非常之犀利。咁而咧，下一個咧就係有關於Gemini 嘅 update 啦。佢哋推出咗一個叫做 Neural Expressive 嘅function 啦。咁就同以前有咩唔同咧？以前嘅 Gemini 咧就係你就打啲字落去咧，咁佢就會帶嚟一大篇文字啦。咁而家咧佢咧就會加入啲動畫啦，好 interactive 嘅答案俾你。咁一陣會呢個 demo 咧都會 show 到。咁但係另一樣嘢咧就係佢會適應一啲唔同地方嘅口音啦。即使你係即係你係講英文咁，都有分英式口音、美式口音，或者你講
講普通話，咁你都可能會分唔同嘅口音啦。咁而佢後邊咧有一個 demo 就係咧，見到睇下佢而家啲 Gemini 嘅答覆咧，就係即係問一啲Roman history 咧，佢除咗識答一啲文字之外咧，佢仲會有一個好 interactive 嘅圖啦，其實圖佢本身而家識答嘅，但係你而家指落去咧，佢係直情咧係即係識放大，跟住有一啲再 detail 啲嘅解説咧，都會出到嚟。咁呢一個或者係片啦，咁呢一啲其實呢啲答覆咧就即係嗰個答覆嘅質素係比以前係再高咗啦。咁而 Gemini 呢個新 function 另一個咧就叫做個 daily brief 啦，你可以同翻你自己應該係Gmail 咧去做一個 integration 啦，然後咧佢就會梳理你嘅郵箱啦，或者你啲calendar 啊，或者一啲你reminder 咧需要做嘅嘢咧，然後即係出一個叫做小 report 仔咁俾你咧，去提翻你今日咧係需要做啲咩。咁我認為呢一個 task 有少少似佢之前Spark 嘅 function 啦。咁但係 anyway，即係佢都叫做係一個比較容易使用到嘅 personal assistant 咧，係又強化咗多咗一個功能咯。同埋後邊咧，佢示範咗點樣用 Gemini 咧去做即係同佢自己 local 呢啲 files 咧去做，俾啲 context 佢啦。然後咧佢就口講話想叫佢 draft 一個 email 佢點寫啦。然後 Gemini 咧就喺呢4份 document 入邊咧去 extract 一啲，同埋根據佢講嘅嘢啦，去 extract 一啲緊要嘅資訊啦，同埋跟住佢講嘅嘢咧去出一封 email 出嚟。咁係基本上咧係直接就出咗出嚟，咁就同你以前咧即係要跟住揾資料，再自己打封 email 咧，就而家係基本上完全唔需要做呢樣嘢。咁同埋因為佢中間咧其實係特登係講錯少少嘢啦，咁但係 Gemini 咧就知道佢講錯咗啲乜嘢咧，然後幫佢 auto correct 咗。咁呢一個 function 咧，亦都係即係都比較一個 leap forward 啦，係幾 impressive 嘅。下一個要介紹嘅 function 咧，就係叫做都係一個新 product 啦，就叫做 Google Pics 啦，就係一個執相用或者係叫做整 generate image 嘅 model 啦，或者叫翻app 啦。咁佢咧就會自動咧去 scan 到你究竟，譬如呢個係一頂帽啦，呢個係一隻鞋啦。咁然後咧我需要 remove 後邊一啲 object 咧，佢都會做到。咁佢啱啱都將呢幅相咧個3個人咧擺後咗，然後咧再用一個 prompt 咧去加咗一啲字俾佢，亦都可以 translate 去第二啲即係語言啦。咁呢個咧係即係一個強化版嘅 P 圖機器啦，我認為係咁，亦都可以用 prompt 啦，同埋佢好明顯咧，佢對一幅相嗰個一啲物件嘅敏鋭度咧係好高。咁而家咧係即係已經係識睇晒究竟即係可能眼耳口鼻啊，或者係你一啲衣服啊，或者你後邊有垃圾桶需要 P 走佢咧，咁呢啲完全咧都可以做到。而第二個喺呢個generative media 入邊嘅 app 咧，就叫做 Stitch 啦，就係一個design AI website 嘅工具嚟，即係應該話 design UI 嘅工具啦。咁其實佢入邊咧應該係即係 generate 咗1億個 UI screens 啦。咁其實你就可以喺即係入邊去攞啲 template 用啦，或者你打一個 prompt 咧，佢揾到一個適合你嘅 UI screen 咧去使用嘅。咁佢呢個聲稱嘅話佢唔識起個 website 啦，然後咧佢就打一個 prompt 啦，就示範一下究竟呢個 Stitch 咧會點樣幫佢起一個 UI 出嚟嘅。咁就即係其實有啲似我掉一個 reference 俾 Claude Code，然後咧佢去起一樣嘢，咁佢呢度就可以即刻 export 出嚟啦，然後就掉埋上去做 hosting 咧，係極速可以做到。咁當然咧，佢就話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小 breakthrough 啦。其實之前都搞呢啲嘢咧，都可能就算有 Claude Code 咧，都會比較耐嘅。咁但係因為佢而家咧，其實係 Google 自己 generate 咗一堆 UI screen 咧，其實亦都係幾靚仔咧。佢係可以極速起到一個新嘅網站出嚟嘅。而第三個 app 咧喺呢一個 generative media 入邊咧就叫做 Google Flow 啦。咁其實 Google Flow 咧而家已經有啦，不過咧當然都要有啲新嘅 function 啦。呢一個 flow 咧其實係用嚟去整片啦，同埋去做一啲創作嘅。咁而佢入邊咧 show 到佢一個demo 咧，就係佢將呢一幅相咧掉咗落去俾呢一個 app 咧，然後佢係 generate 咗16個唔同嘅角度出嚟，亦都可以其實呢個唔係角度咁簡單，呢個係一個16個唔同嘅 video 出嚟。咁就即係嗰個製作成本咧，而家似乎係下降咗好多啦。咁同埋佢亦都有第二啲嘅 function 啦，喺呢度暫時呢個 screen 冇 show 出嚟，就係你可以哼一首歌出嚟啦，或者你
用一個鋼琴引導咧去生成一啲新嘅樂曲出嚟啦，或者你只係彈一句咧，佢係可以去幫你作埋成首歌出嚟。咁呢亦都係非常之強勁啦。其實佢而家係做到係有埋人唱都係可以。咁呢個都係即係以一個 AI generator 嘅 art 嚟講咧，都係非常之誇張。咁就係呢度咧，佢就即係示範啦，去打個 prompt 啦，睇下喺呢度有冇聽。嗱，我已經係去到好似揾一個真人去錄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暫時都仲係一個 AI generated 嘅 music 啦。咁啊，我哋睇埋最後一個啦。而最後呢度咧，就佢亦都講到一個新嘅產品啦，叫做 Intelligent Eyewear 啦。咁而 Google 咧就聯手咗兩間即係top tier 嘅眼鏡公司咧，去整呢一副眼鏡啦。而佢嗰副鏡片咧，其實係一個 mon 嚟嘅，就叫做 Display Glass 啦。佢即係佢其實可以根據你嘅 action 咧，去俾一啲資訊咧。例如你 call 咗架車咧，咁佢就會話俾佢哋聽嘅車牌啊，或者佢嘅動態喺邊度啦，可以即時同你做一啲 translate 啦，可以即係你睇嘅嘢咧，其實就好似一個 widget，你好似睇住個 mon 咁樣，咁就可以做一啲你現實會見到嘅 overlay 啦。咁呢個都係算係一大突破啦。咁但係一啲比較 fancy 嘅 gadget 啦，我哋會認為。That's a really good idea. 咁而呢副眼鏡咧，佢都可以喺唔拎電話出嚟嘅情況之下咧，同佢溝通啦，撳個掣，然後咧就可以同 Gemini 講。咁呢度咧示範咧點樣同 Sure, 電話 I'll 溝 order 通 you a nitro cold brew for pickup from Coupa. Actually seen Nishta's phone that's in her 就去 pocket. order 咗杯嘢。 Gemini is able to launch apps like DoorDash to order her confirmation. 咁就可以做呢樣嘢啦。咁同埋咧，佢之後咧又做第二個 demo 咧，係關於 I have prepared your order for the nitro cold brew from. Just in a few seconds, you'll even see that seamless preview on her watch. Any second now, drum roll. 嗱，佢咧就做咗一個 photo Here edit 啦， we 然後咧 go. 就喺佢嘅手錶嗰度咧可以睇嘅。咁呢個咧佢完全咧都係冇拎個電話出嚟啦，都係就咁撳一個掣，然後咧就同個 glass 講嘢，咁 Thank 佢 you, 就 thank you, 副 Gemini Nishta. 咧 Round of 就 applause 可 for 以去做 Nishta. 呢一樣嘢。而去到最後 closing 咧，佢哋就係話咧，即係用佢哋嘅技術咧，去改變呢一個科學同埋醫療啦。即係話我哋3.5嘅 Flash 啊嘅 model 去點樣去令到一啲研究啊嗰啲去令到更加進步啦。咁但係其實呢啲咧我冇特別去研究啦。咁但係你總體而言咧，其實呢一個2026年 Google I/O 嘅發佈會咧係即係講咗Omni 啦，講咗3.5 Flash 啦 ，Anti-Gravity 2.0究竟同以前比係有啲咩新 function 啦，同埋一啲平時大家都會用到嘅search 呢啲 function 咧，其實佢會嚟緊咧會更加 interactive 多啲啦。佢俾你嘅資訊咧係會越嚟越多啦。咁同埋呢一啲智能即係 gadget 啦或者眼鏡咧，其實咧佢你第日可能需要拎部電話出嚟嘅時間咧都係會少咗。咁佢俾你嘅資訊咧係越嚟越多。咁就係呢個 AI 嘅發展都係非常之誇張啦。咁但係即係 anyway，咁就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就如果中意嘅話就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有啲咩可以下邊留個 comment 俾我。咁就下條片再見啦。Thank you。